係啦，咁執完，我淨係執滑咗呢邊啦嚇，應該就已經好好多噶啦。咁啊，所有嘢源於試啦嚇，咁我都要裝翻睇下，喂係咪真係咁難再推開先啦？咁呢嚿嘢如果冇拆嘅話呢，個後定片呢，咁樣裝翻落去啦，跟住擺翻塊銀色呢塊啦，一塊係 control 呢個幾時放輕碼噶啦。咁呢條彈弓呢有分嘅，咁貼嗰邊就即係你見到呢一圈彈弓係執埋一邊啦嚇，咁啊貼住呢個圈勾啦，跟住之後呢，但係呢隻勾就勾外邊嘅，咁你哋會見到啦嚇，咁樣裝法啦。裝完壓住啦，呢一塊咁樣裝落去嘅，但係呢，入邊仲有一條彈弓，喺邊啊？喺度，嗰條彈弓係咁樣裝嘅。哎呀，咁樣裝啦嚇。咁樣呢，你見到一撳彈起，一撳低縮返後，正常運作啊！呢啲位置，咁啊撳咗前先啦，因為呢條彈弓壓住嘅話呢就會好難裝嘅，如果唔係，咁我冚返入去啦。Oh no！ 你見到好出奇啊！唉，咁你見到兩個窿對平齊啊，都 OK 嘅。即係呢個螺絲窿同埋呢邊螺絲窿啦，裝到底啦。咁就呢個叫 delay 啦嚇，咁有機會再講係乜 Q 嚟啦。跟住呢塊片裝翻先。裝翻先，壓到底好啦。嗱，你見到個窿搶窿冇咗噶啦。跟住之後呢，呢條 rod 呢就冇分嘅。咁由於呢度係可以轉噶啦嚇，你見下可以轉。咁所以佢係俾你咁樣裝嘅。咁啊。好啦，咁啊睇翻啱個窿啦嚇，塞翻入去先講啦，跟住咁啊呢 part 會有啲手忙腳亂嘅，係好合理嘅。OK， 咁嚟到呢 part 呢，其實就鎖唔鎖住個 hammer 都鎖啦，鎖埋半塊啦。咁阻住我，咁係啦。呢一塊就直接係咁樣推落去嘅啫，好簡單嘅。好啦，咁嚟到呢度呢，成份火控其實已經又裝翻埋噶啦。
咁基本上咧，我喺呢度，我其實就係呢一隻 Auto CR 啦，就太難推開啊！你見到我依家都太難㗎，咁啊，所以令到我偶然地打唔到單發啦，會就係俾佢 lock 住。咁係啦，即係嚟到呢舊嘢要執一執咯嚇。咁其實另外一件事咧，就係話，譬如我扣出架嗰陣時，你會見到個 hammer 喺呢個角度，使唔使拉低少少先啦？拉低少少先撳到咧，你會見到嘅。其實咧 Scar 嗰份 trigger 咧已經做得好好噶啦，因為好多槍啦。其實你會見住佢一扣雞嗰陣時咧，你見到佢向個取向後行先嘅，明顯噶。咁嚟到 Scar 你根本見唔到呢樣嘢嘅。係咯，咁所以即係佢到火控其實好靚噶啦。咁你執完之後咧，其實你可以感受到個阻力有幾少嘅。係啦，你如果未執嘅話咧，你依家買到嘅 MK17咧，應該係咁樣，即係佢唔會垂上去啦。首先喺呢度 hold 住咗啦，跟住你暴力推上去啦，都用翻啲力嘅。但係你見到呢個係，即係你睇下我隻手指個方向，佢自己垂翻去啦。